組咧就最低分嘅，我哋平均係4.5分嘅，係好正咧，4.5分嘅，好難嘅嚟講係，其實都幾好啊，我覺得4.5分有呢個進步嘅空間啊嘛。喂，我想問下，你真係影㗎？我想問下，大家有冇過過情人節？日日都係情人節啊！咁咧想問下咧，就曾經拍緊拖嘅時候過情人節，有邊個係試過嘅？請舉手。拍拖嘅時間過情人節。哦，有啲人冇過嘅咩？冇過情人節㗎，你哋拍拖嘅時間，你又冇拍過拖結咗婚又已經，會唔會冇拍過拖係指腹為婚啊？分打架嗰啲啊？喂，認真啲喎，拍過拖有過情人節嘅，同你講冇過情人節嘅舉手。拍過情人節嘅分就嚟嘅 ，OK。咁我想問下大家，你哋過情人節嘅時間，之前啊，唔係以前啊拍緊拖嘅時間，而家你都可以繼續過情人節可能。咁你過情人節嘅時間會唔會為咗另外一半係諗好多嘅節目出嚟，或者諗一啲送啲咩禮物啊，或者去籌備一啲咩令佢過得好開心咁咧？有冇啊？即係冇啦，鬼都冇舉手啦，同你有冇啊？會唔會係諗咗好多嘢出嚟咧？有冇男士有冇啊？做咗啲咩嚟啊？曾經做咗啲咩嚟啊？有冇送下啲禮物啊？送下花啊？整個情人節晚餐啊咁啊？又係揸車去邊度攤下先嚟？有冇生意啊？咁咧嗱，我相信大家情人節嘅時間一定係將喺度諗，搞盡腦汁去送一樣最好嘅嘢俾你另外一半，或者安排啲最好嘅節目俾佢噶嘛，又唔會話求其呢個街市有隻劍林我就買一條就送俾佢，咁唔會噶嘛，喺度諗會送幾支玫瑰咧？喂，應該係咩玫瑰花佢中意咧？咁啊諗好多咁嘅嘢噶嘛。其實我梗係有啦，不過佢唔中意啫嘛，原來我估錯咗。我之前買禮物佢都覺得我係估錯咗嘅，所以自然啦而家。一真係答唔佢揀咯，係冇諗咁多嘢。咁咧就係嗱，其實敬拜同情人過呢個情人節一樣嘅。咁咧就係不如睇條經文先，係咪幫我整好咗？其實大家好熟嘅，第12章1節羅馬書，一齊讀一次先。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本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咁我哋敬拜咧，其實就係將我哋最好嘅咧，就獻上俾神喎。咁咧神咧係會係最高興嘅，因為咧佢見到你咁樣嘅真心去獻上嘅時間咧，無論你係喺小組或者係喺嗰個主日嘅敬拜，其實都一樣嘅啫，無分彼此嘅，都係一個好好嘅準備，好嘅預備獻上俾神嘅時間咧，千祈唔好馬馬虎虎。咁咧我哋點樣可以預備一個好好嘅敬拜，或者一個神喜悅嘅敬拜咧？咁咧熄燈得啦，呢度唔使熄燈。咁啊，大家戴咗你哋嘅眼鏡，係老花眼鏡，睇啲字先。原來我編得細咧，其實你啲字係大隻好多嘅，真係差。但係我寫咗好多筆記小字喺度喎。咁咧首先我哋咧就會預備自己嘅心啦。咁其實好簡單啫，預備嘅心當然係祈禱啦，當然由祈禱開始啦。點樣去好想將嗰日嗰個小組嘅敬拜，我哋每次想問下，係咪每次都有敬拜？會唔會冇敬拜？如果係小組嘅時間，有嘅，有嘛。其實呢張咧，大家可能係之前好耐以前咧見過類似嘅咁上下嘅，其實已經有人分享過，但係咧可能忘記咗、唔記得咗，但係而家重新提醒翻大家嘅。咁咧，其實咧喺我哋小組嘅敬拜時間咧，我哋最緊要咧就將自己預備個心啦，將自己一日以嚟，譬如你翻學嘅又好，翻工嘅又好，咁可能好多嘅掛住嘅嘢啊，譬如翻工好多壓力啊，或者係翻學好多考試嘅好多考試嘅嘢要諗啊，咁樣好多嘢擺咗裏邊嘅。但係當我哋預備嘅敬拜時，我哋將啲全部放落啦，個焦點放喺邊度？神嗰度咯，係咯，就咁簡單。個心就要預備，同埋咧就為
為你成個敬拜去祈禱，首先就為成個敬拜祈禱交上俾神先。咁咧，咁嗰個敬拜嘅流程係點樣咧？其實就係喺第3嗰段有寫㗎啦，敬拜流程。咁好似寫咗好多嘢咁，其實要預備嘅又唔係好難，又唔係好多。最緊要你個心係咪預備想獻上一個好好嘅敬拜俾神啫？其實喺裏邊咧就係話，首先我哋要敏感聖靈嘅帶領啦，同埋最重要就係想揾一個神俾我哋嘅焦點，想係乜嘢？今次個焦點係咩咧？可以係咩咧？可以係我哋將我哋嘅愛獻俾神啦，去關心人嘅一個敬拜啦，或者係一個想喺合一裏邊有一個敬拜啦，咁將呢個焦點集中。又或者你可以問一問當日分享嘅弟兄姊妹，譬如佢嗰個主題係乜嘢，咁可以沿住嗰個主題去揀啲歌去帶呢個敬拜嘅。咁啲歌喺邊度揀啊？呢個集仲有冇其他地方啊？嚇？咁但係啲歌啲組員會唔會熟㗎？即係佢哋會唔會熟悉先？最緊要係啊。唔係詩歌集嗰啲熟啦，但係上網揾嗰啲會唔會唔熟咧？覺得如果佢哋熟嘅話就 OK 嘅，其實可以都係咁樣，唔一定係詩歌集啦，都係可以其他啦，可以兒歌得㗎。你話兒歌有啲好得意嘅都可以㗎，好啱嗰個氣氛嘅話，咁都可以嘅。咁咧就係其實咧揀歌就係咁樣啦。咁揀歌揀係點樣揀咧？你會揀啲一開始就揀啲慢歌啊，定係點樣㗎？有冇分別㗎？梗係唔好成日睇個記啊！你哋會點樣揀㗎？定係揀啲輕快嘅歌，等你開心咗先咧？會唔會咧？係啊，多數會係咯，即係唔一定係一個規律話係咁樣揀嘅，但係多數點解咧？即係等我哋輕鬆下，只係做咗一日嘢，個個都好攰㗎啦。其實好容易咧，就如果你一揀啲好冗長、好悶嘅歌，例如有啲歌咧就係比較令到人咧係謝晒嘅，或者係一啲節氣嘅歌咧，例如一啲好犀利㗎！好叻啊！仲有咧，有啲咩茫人海。歌唔好啊，但有時嗰個氣氛咧，如果一開始就揀呢首歌咧，插㗎，佢唔係好㗎，係好歌嚟㗎，呢個好歌嚟㗎。同埋可以考慮喺歌與歌之間，有時我哋好似啲主日嘅敬拜，歌與歌之間有啲好多嘅連接位嘅，其實可以好多方法㗎啦，大家都識嘅，應該唔使講啦，自己睇個講表嚟㗎啦，睇個筆記，例如一啲祈禱啊，或者一啲詩篇裏面咧，其實好多呢啲咁嘅一啲連接啊，可以同一篇詩篇啊咁啊可以將首歌與歌之間連接嚟嘅。仲有就係頭先講啦，敬紅都有講啦，啲敬拜可以有啲舞蹈啊，有啲動作啊，大家喺小組裏面多唔多做咧？咁啊，淨係拍手都係一個動作都 OK 嘅。但係如果再多啲，譬如有啲歌係好多動作㗎嘛，係啊，跳舞啦，好似方面咁樣跳舞啊。我記得舊時張家明嘅小組有啲動作嘅，佢哋係要做嘅。雖然話一把年紀，但係都肯做嘅。嗰時唔係一把年紀啊，而家係啊嘛，認啊嘛。咁其實可以加入呢啲咁嘅元素落去咯，咁令到嗰個敬拜就活潑咁樣，神都好開心嘅在。咁另外練習啊，原來練習係好緊要嘅。頭先我哋個小組咧，阿 Uncle 講得好啱，或者係阿 Johnny 都話，我哋好似唔夠時間去練啊。我哋揀歌，揀完歌之後冇時間去練。咁咧原來練習好重要嘅喎，咁大家都會可以預備多翻少少時間啦。例如揀咗歌之後咧，首先自己帶嗰個一定要熟嗰首歌，識唱先。
因為有時去到，如果弟兄姊妹未必咁熟，咁你帶住唱咧，咁大家個信心大啲啊，會容易去投入啲啊。如果大家都唔識唱咧，好難投入嘅，係咪啊？係。多謝，多謝。咁啊嗰首歌點樣起啦？幾時埋尾啦？因為有啲歌咧係唔係一定喺最尾嗰度喺副歌裏面埋尾噶嘛？大家有冇諗起咩歌係副歌裏面埋尾㗎？冇錯，頭先嗰首《多愛》係唔係喺副歌埋？仲有一首，我諗到仲有一首《一切盡掂你好》，又係我頭先叫曬嗰首，原來就係我想講嗰兩樣嘢，就係要預備啦。有時如果你冇練習或者冇留意首歌，你就唔知道，咦唱嚟唱都埋唔到尾喎，咁唱到完為止，聚會完啦，都唱完嗰個，會係有咁嘅情況咯。佢誇張咗啲啊 ，sorry。咁仲有練習嘅時間，如果有啲，我知有好多弟兄姊妹喺度彈吉他噶嘛，同佢一齊夾下啦，係啦，一齊夾下你想點樣去帶點樣去嗰邊細聲，嗰邊快，嗰邊慢咁一齊夾咗咧，成個氣氛成個敬拜嗰個流程咧就會好流暢，同埋可以俾弟兄姊妹更加投入，因為有時我哋都覺得自己投入唔到咧，係可能一路熟首歌啦，二來個氣氛帶唔到啦，好多時都有咁嘅情況嘅。咁咧第五點啦，大家睇下第五點咧有避免嘅事情啦，大家自己睇啦，呢個好簡單嘅啫，其實就都唔會做啦，好多我相信大家都睇得明㗎啦，嗬，近期嗰度，咁咪話唔好臨時自己揀歌啦，同埋咧就要唔好話好似卡拉 OK 咁點唱啦，冇呢排嘅，我相信冇呢樣嘢嘅，應該點唱㗎咁啊盡可能唔好喺組員熟悉嘅詩歌裏邊係帶嗰首歌啦，因為就係掛住睇字啊，學唱歌已經係過咗個敬拜嘅時間，因為少咗個敬拜又未必話好長好多時間俾大家去投入，所以就唔好揀唔好咁熟嘅歌啦。另外就唔好一啲冗長嘅介紹啊，咁即係介紹詩歌嗰啲咁嘅嘢啦。咁最後想講係一個好嘅敬拜裏邊嘅元素係乜嘢啦？咁咧就係其實我哋想一個好嘅敬拜就係想帶到弟兄姊妹可以同神一個好好嘅相通嘅時間，即係同神嗰個關係咧係喺呢個敬拜裏邊，我哋可以同神一齊係遇見到神。咁我哋好想每個弟兄姊妹都係喺個敬拜裏邊係有感動嘅，係可以將自己開心唔開心嘅都可以抒發到出嚟嘅。咁咧另外咧就係大家睇下呢個詩篇184，即係100篇嘅第四節啦，係叫第四節啦。佢裏面點講啊？金句。金句啦，幾好啊！今次咁咧就其實就係咁啦。敬拜嘅目的就係呢樣嘢，我就進入去神嘅最深處，就係去到佢嘅至聖所裏邊，就係咁啦。呢個就係預備嘅一個敬拜嘅小組嘅敬拜嘅部分啦。好，跟住唔係到我啦。好，多謝大家。